好，弟兄姊妹平安。今朝翻到嚟教會咧，就有唔同嘅弟兄姊妹都問候我：你隻眼擘得開喎？咁咧經歷過4晚嘅做通宵看更嘅經歷之後咧，咁都還可以啊。下個禮拜仲有4晚。好，咁咧就嗱，我哋今日繼續咧就喺呢個提摩太前書講到呢個跑在信仰的路上呢個系列。咁咧上次咧就講到第4章嘅頭嗰5節。呢度講得好清楚喎，講到咩咧？佢話聖靈明說，必有人離棄真道，聽從那引誘人的邪靈啦、鬼魔嘅道理啦。因為咧説謊嘅人嘅假冒啦，佢哋嘅良心如同被熱鐵烙慣了一般咁又禁止嫁娶、禁戒食物等等。咁嗱，去到今日啦，我哋去到第6節到整個4章嘅尾嘅時候呢，呢度一開始佢就話：你若將這些事提醒弟兄們，便是基督耶穌嘅好執事在真道嘅話語同埋向你向來所服從嘅善道上得了教導。甚至第7節開始咧，保羅對提摩太就好清楚講到你要棄絕然後咧又要在敬虔上操練自己，你又要吩咐人、教導人又要呢點樣唔好叫人小看你年輕總要在然後咧又以宣道啦、勸勉啦、教導為念又要咧唔好輕忽所得到嘅恩賜等等。嗱，去到今日呢段經文，你會見到保羅不斷喺度提醒提摩太咩啊？你要乜嘢？你要乜嘢？你要乜嘢？頭先係嘛？讀經嘅時候應該都有留心㗎啦。咁不過呢，就喺呢段經文裏邊呢，加上我今日即係咁嘅狀態呢，我只係同大家分享2方面啫，就唔想講太多啦。咁呢2方面就係基於呢2節大家好熟嘅經文。第一節就係第8節，操練身體益處還少，唯獨敬虔，凡事都有益處，因為有今生和來生嘅應許。然後第12節講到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總要在言語、行為、愛心、信心、稱叫上都作信徒的榜樣啊。2節經文都好熟，係咪啊？係咪好熟啊？好熟喎。咁樣好啦，但係呢2節咁熟嘅經文呢，我想指出有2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喺第8節呢一度。其實第7節講話你要喺敬虔上操練自己，咁跟住就講出呢句啦。保羅講敬虔，你咪講敬虔咯。敬虔應該講啲乜嘢啊？點樣操練敬虔啊？應該叫你多啲靈修啦，多啲讀經啦，多啲祈禱啦，多啲親近神啦，咁樣係咪啊？點解提到操練身體咧？點解要關操練身體事呢？而更加即係嚴重嘅或者更加直接嘅問題就係提摩太前書保羅一直講緊嘅係假教師嘅問題，係咪？我哋一路提緊呢樣嘢啦。咁假教師又同操練身體有咩關係咧？點解要特別用操練身體去到從敬虔操練敬虔去到做一個嘅對比啊？咁呢個係第一個要處理嘅問題。第二個要處理嘅問題，第12節，年輕同埋榜樣，我唔知你有冇即刻發現年輕同榜樣係一個矛盾嚟㗎。喺社會上高，咩人可以成為我哋嘅榜樣啊？當然有返咁上下成熟、經驗、穩重、識得處理事情、有台型、出得大場面嗰啲人就成為我哋嘅榜樣啦，係咪啊？點解一個年輕嘅人可以成為我哋嘅榜樣啊？一個年輕嘅人，我哋往往會覺得佢唔夠成熟，做嘢冇分寸，喺社會裏邊亦都冇乜社會嘅經驗，唔識得處理人際關係甚至屬靈上，我哋都會覺得佢未夠嘅咁樣。呢啲廣東話叫咩啊？未夠扮你哋好熟啊！所以年輕人就真係未夠扮咯。點做榜樣啊？咁樣係咪？咁所以呢，今日就嘗試處理下呢2個嘅問題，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即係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透過提摩太前書嘅經文，
特別喺今天嘅經文去教導我哋，幫助我哋更加明白咩叫敬虔，更加明白咩叫榜樣。求主幫助我哋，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我哋先睇第8到9節。嗱，操練身體益處還是第8節呢句説話咧？你唔好以為呢句嘢保羅講嘅喎，嚇，唔係保羅講，邊個講嘅？呢句其實咧係當時流行嘅一啲叫嗰啲咩諺語，係咪叫諺語啊？咩叫諺語啊？嚇，唔知啊？即係當時流行講嘅嘢啦，即係嗰陣時嗰個時代流行講嘅一句説話，係嘛？即係好多人講嘅咁樣，咁咧跟住保羅就點啊？引用咗佢啦。咁所以你點解要打埋第9節出嚟咧？第9節其實就話咧，保羅 call 完呢句説話，跟住佢就話咧，這話是可信的，十分可佩服的。去到 reconfirm 呢句説話咧，雖然唔係保羅發明嘅，但係呢句説話係 OK 嘅，得唔得啊？就係咁嘅意思啦。好，我哋一向對於呢句經文話呢節經文呢句説話嘅理解就係咧，操練身體好唔好啊？都好，係咯，大家都知好，不過冇做啫，係咪？操練身體都好嘅，即係話做運動好嘅，非常好。不過敬虔咧，好唔好啊？更加好，係咪啊？你哋好熟啦，你都識講啦。更加好，點解啊？有今生和來生嘅好處。咁言下之意即係話咧，做運動好，不過唔夠敬虔好，啱唔啱啊？呢個係大家嘅理解，係咪呢？但係如果呢個係咁嘅理解嘅時候，我哋仍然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咁究竟如果做運動好，但係敬虔更加好，咁點樣翻去提摩太前書嘅核心教導假教師嘅問題？我哋仍然要問呢個問題，就係操練身體同假教師有乜嘢嘅關係？嗱，表面上事實上大家嘅理解亦都冇錯嘅，因為知唔知古代特別喺羅馬嘅時候咧，係好盛行呢個咧奧林匹克運動會嘅。知唔知呢個奧林匹克運動會係幾時開始㗎？唔知咧，大家 check GDP 即刻就會知㗎啦。喺公元前776年咧就已經有㗎啦，所以喺新約嘅時代咧，呢啲嘅運動會咧係好盛行嘅，係個個都知道嘅，好犀利嘅。所以喺個新約嘅時代咧，運動係非常之嘅，即係好盛行嘅一啲嘅活動啦咁樣。咁所以保羅喺聖經裏邊咧都不斷用運動咧去到即係嚟跑步啦，去到做一啲嘅引用喺啲經文裏邊啊。林前9章24節啦，豈不知在場上賽跑的都喺度。係啦，都跑，但係得獎賞嘅咧得一個，你哋咧都係要咁樣跑，咁啊叫你哋得獎賞。咁啊，提摩太後書4章7節咧，就更加講咧，那美好的仗咧，我已經打過啦，當跑嘅路咧，我又跑盡啦，都係保羅講嘅嘢，係咪？保羅都有引用關於運動方面嘅一啲嘅形象或者一啲嘅意象，去到放喺佢所講嘅喺經文嘅當中。咁但係我哋仍然都係要問呢一個嘅問題，就係如果操練身體只係指運動嘅話咧，咁運動本身又都有益嘅，咁究竟同保羅一路想講嘅假教師有乜嘢嘅關係？所以近代嘅聖經學者咧就慢慢認為咧，呢度所講嘅操練身體咧就唔係淨係講緊做運動，係更加傾向嘅想講一樣嘢咧，就係一個叫禁欲苦行嘅一啲嘅操練，係啦，即係禁欲苦行。咁係啲乜嘢咧？咁樣大家有冇聽過諾斯底啊？嗰時未有嘅噃，諾斯底未出現嘅。但係我哋話呢個咧會係一個諾斯底嘅雛形。雛形嘅意思即係話咧，佢講緊嘅就係肉身咧係邪惡嘅，係敗壞嘅，靈魂先至係潔淨嘅啫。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咧用一啲嘅禁欲啦，或者一啲嘅苦行嘅方法咧，去對付我哋嘅身體。咁咧為咗係即係有兩個嘅結果，有兩個嘅走向啦。一個走向就係咧當我哋話肉體係邪惡嘅，咁係敗壞嘅，會滅亡嘅時候咧，咁靈魂先會得救嘅啫。咁跟住佢就會點咧？
咁第一方面咧就會係盡情咁放縱啦，橫掂都敗壞㗎啦，橫掂最後都係唔會得救㗎啦，橫掂都係靈魂嘅啫，最緊要。咁我哋嘅肉體咧點玩都得嘅。咁呢個係盡情放縱嗰派嘅講法。咁另外嗰派嘅講法就係禁欲苦行啦。咁啊，肉身既然係邪惡嘅咧，就用盡辦法，用盡一啲方法去到咧，即係唔好令到呢個肉體犯罪得罪上帝。咁所以呢個就係另一派嘅講法。咁其實呢度所講嘅禁欲苦行，或者我哋所謂即係保羅所講嘅操練身體，究竟係屬於邊邊咧？我哋相信咧兩邊都有可能嘅。呢個嘅講法咧，我上個禮拜喺白維坤牧師喺我嘅車度嘅時候咧，我已經同佢印證咗㗎啦。我問咗佢，佢親口話俾我聽，兩派都有可能嘅。咁你信佢啦。咁就兩派都有可能啦。咁保羅其實都有講㗎噃。呢啲嘅嘢咧就喺哥羅西書2章23節都講嘅，這些規條使人徒有智慧之名，用私意崇拜，自表謙卑，苦待己身，其實喺克制肉體嘅情慾上咧係毫無功效嘅。嗱，如果當我哋咁樣去理解操練身體係等於佢背後想講就係一啲咧係禁欲苦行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理由去到相信，其實呢度就同假教師嘅教導能夠有機會拉上關係啦。即係話咧，原來當時喺教會裏邊係有啲嘅假教師，佢哋係提倡我哋係需要我哋信耶穌都好啦，我哋需要係透過一啲嘅極端形式嘅苦行，去到即係抑制我哋身體嘅情慾，達至到信仰對我哋嘅要求就係我哋要咁嘅噃，所以我哋唯有咁樣做啦。神係喜悅呢種嘅生活方式喎。嗱，呢個就係保羅好有可能喺呢一節經文裏邊佢所提出點解操練身體益處還少，唯獨敬虔。其實係講緊一個嘅對比，甚至一個對立，唔係講緊好啲同更加好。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嘅理解。咁甚至禁欲苦行嘅操練咧，我哋可以咁講就係咧，其實咩叫禁欲苦行咧？其實係一種專注喺自己，靠自己嘅方法去到做到神嘅要求嘅一個咁樣嘅講法。如果係咁嘅時候，其實嗰個情況同舊約以色列人咧好相似嘅噃。舊約以色列人點樣討神喜悅啊？守律法咯，係咪啊？舊約嘅以色列人佢哋係靠守律法。當我守咗律法嘅時候，神就會喜悅我所做嘅嘢啦。所以我就盡方法希望去守晒所有嘅律法，以致神就喜悅咯。呢個係舊約以色列人佢哋諗住守律法就可以得到啦嘅一個嘅諗法，似乎係好相似。咁所以我哋就話禁欲苦行或者操練身體，其實係一種專注自己靠自己去嚴守一啲嘅規條同埋做法嘅一個嘅方案。佢哋就係用緊呢個方案，希望有假教師嘅教導話俾佢哋聽。當你咁做嘅時候，你就得㗎啦。你可以咁做㗎，知唔知道？但係保羅講緊啲乜嘢啊？保羅唔係唯獨敬虔。你要喺敬虔上操練自己。咩叫敬虔啊？通咗水添，打咗俾大家啦。咩叫敬虔啊？敬虔係將個專注放喺邊個嗰度啊？放喺神嗰度。你係咪放喺自己嗰度可以敬虔㗎？唔係。敬虔係你望住神嗰個先叫敬虔，係咪啊？你唔係望緊自己，你係望緊神。唔係靠自己，係仰望上帝嘅一個嘅做法。嗰個叫做敬虔。所以喺提摩太前書2章5節，嗱，提摩太前書之前講過㗎呢個。喺2章嘅時候，保羅講咩啊？佢話因為只有一個神，喺神同埋人中間只有一個嘅中保，乃係降世為人嘅基督耶穌。話翻俾你聽，提醒翻提摩太，你要話翻俾弟兄姊妹聽乜嘢啊？邊個救你㗎？邊個係你嘅救主啊？你要望住邊個啊？你單單只能夠仰望嘅係嗰位神同人之間嘅中保耶穌基督啊，唔係望自己，
唔係靠自己，靠邊個啊？靠神啊！明明乜嘢叫做敬虔啊？明明乜嘢叫做操練身體啊？嗱，呢度如果我哋咁樣去理解嘅時候呢，就唔係好同埋更好。我哋咁樣去理解操練身體同埋操練敬虔呢，就係我哋需要操練敬虔，唔係操練身體，得唔得？雖然我明白呢個解法係有啲顛覆大家過往嘅理解，不過你暫且聽我講落去先。嗱，所以如果咁嘅時候，我哋今日究竟最大嘅問題喺邊度啊？我哋今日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以為我哋搞得掂啊！我哋今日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以為我哋有好好嘅方法、好好嘅計劃。我哋嘅計劃，我哋所討論嘅事情，我哋開會諗好多嘅嘢，我哋係咩啊？點解開咁耐會啊？我俾個好啲嘅稱呼佢，我哋力求完美啊嘛，係咪啊？點解傾咁耐啊啲嘢？我哋梗係諗得哇，跟住仲有一個叫咩啊？滴水咩啊？滴水不漏喎，我哋上面有漏水，知唔知啊？咩叫滴水不漏啊？諗晒噶啦，乜嘢都俾我哋諗晒，乜嘢 scenario 我哋都傾晒噶啦。咩可能性啊？我哋搞緊呢個聚會點樣可以做好啲嘅宣傳啊？宣傳到去邊度啊？邊個人唔知道啊？個個都知。到時有啲咩狀況啊？落雨我哋又點算啊？啲人唔嚟我哋又點算啊？個音響壞咗又點算啊？諗晒噶啦，唔使驚，我哋好多後備方案，冇問題，係咪啊？開會就係傾啲嘢噶嘛，好多唔同嘅方案，好多唔同嘅 possibility， 我哋諗晒噶啦。我哋嘅計劃係力求完美，我哋諗嘅方案係滴水不漏，係咪？我哋以為靠我哋所諗嘅嘢，我哋以為我哋靠我哋所傾嘅嘢，哇！教會就可以繼續營運發展，永遠唔使擔心執笠，係咪啊？唔使驚。但我哋會唔會忘記咗一樣嘢？我哋靠嘅係邊個？我哋靠緊我哋自己，我哋望嘅係我哋自己，定係靠嘅係耶穌基督啊？我哋究竟係操練身體，定係操練敬虔呢？分享一個故事啊，都係我嘅故事係乜嘢呢？就係當我讀神學嘅時候，咁我咧就同教會傾啦。我話教會會唔會喺呢個經濟方面能夠支援我咧？咁樣咁教會就好好教會話咧，我哋會支持你嘅神學院學費，我哋會支持你。跟住甚至咧有執事長嚟問我，佢話：但係你都要生活噶噃。我係啊，你點知㗎？咁係咯，我真係要生活噶喎。咁點啊？咁樣唔緊要，你話幫我聽，你一個月要個生活費要幾多錢啦？教會俾你咁。哇！有冇聽過啲咁好嘅嘢？係可能我係開堂以嚟咧，當年第一位神學生，所以咧我係有個最好嘅 package， 非常之好。後來嗰啲已經冇㗎啦，因為知道出事。好啦。咁當佢哋咁同我講嘅時候，你聽到你會點啊？開唔開心啊？開心喎！咁你估下我咩反應啊？啦，你估下我會咩反應？我係咪話唔夠喎？咁樣唔係，我梗係唔係咁樣。我同教會講，我話可唔可以喺支持我嘅生活費裏邊減一部分？你講咩啊？你做咩啊？我話咧，因為我哋由細到大信耶穌，我聽過好多見證，我聽過好多神學生佢讀神學咧，都好多神蹟嘅，即係喺讀嘅裏邊咧，即係點樣唔夠錢啊？聽日嗰餐飯冇飯開啦，冇錢開飯咧，咁樣咧，突然間就唔知喺個信箱度有奉獻嗰啲咧，你有冇聽過先？哇！你哋都有聽過嗱，以後你哋都係咁樣啦，知唔知道啊？神喺邊度啊？我當時同教會講，我話。我非常多謝你咁為我着想，讓我都連生活無憂，係咪？其實嗰個係基本，即係諗住你估好豐富咩？都唔係，即係我將一個最基本嘅開支話俾教會聽。教會話我哋可以
幫助你咁。但我仍然喺嗰個最基本嘅開支裏邊，我減一部分。我好想留翻一個嘅空間，去到讓上帝喺我呢件事情裏邊，俾我看見佢嘅作為。明我意思啊？結果我就將教會嘅俾我嘅支援咧，就減咗一部分。咁我仲諗住減咗一部分啫，唔死得人嘅，應該 OK 嘅咁樣嚇。咁就去俾我有少少稍為經歷下上帝啦，咁樣啫。點知又出事啦！喺我入學之後，冇耐半年到啦，師母就失業啦。師母嘅收入都唔係好多，不過咧失業埋咧，咁就死啦。咁點咧？咁樣，咁我繼續靠我嘅教會嘅一部分嘅津貼，同埋我自己嘅離職之後嘅退休金啦。嗰陣時因為仲係強積金，唔係嗰陣時唔係強積金，嗰陣係公積金定係咩？唔記得咗。即係all數係唔記得晒呢啲啊！即係總之嗰陣時攞得翻嘅有一部分嚇，咁我攞咗一部分。咁結果跟住咧，仲諗住都算啦，應該都夠嘅。結果跟住咧，我發覺我經歷咗一啲嘅事情就係咧，我發覺唔到一個道理就係咧，喺你身邊總有人花咗你啲錢嘅。咁點咧？咁當時咧，即係讀下咧，突然間又有一啲嘅親人咧就有好大嘅需要，咁於是乎咧，咁我就攞咗我筆退休金嘅唔記得咗幾多啦，一部分啦，可能1/3咁啦，咁就攞咗出嚟咧，去到幫一啲嘅親人去到應急咁樣。咁結果又冇一部分喎。咁結果咧，神又真係讓我咧好豐富咁樣去經歷佢嘅恩典同埋供應。我真係試過喺信箱度收到奉獻啊！你真係唔到你唔信，我真係試過。我唔記得有冇分享過。我有一次收過一筆奉獻咧，唔係好多錢嘅港幣，1314蚊，係啦。我諗佢真係好中國人嚟嘅，就好鬼好意頭嘅啫，真係一生一世嘅，真係救命嘅，真係。你加個0都好啊。咁結果就喺一啲唔同嘅弟兄姊妹同埋喺信箱突然間出現嘅奉獻嘅幫助之後咧，最後我嘅教會嘅資助同埋我嘅積蓄咧係用到幾時咧？就係用到我神學畢業嗰1個月，啱啱用到最後1個月，一個崩都冇啦。啱啱用晒所有積蓄，跟住教會就出糧啦，即係因為去到一間教會度。明我想講咩啊？其實究竟乜嘢係敬虔啊？乜嘢係仰望上帝啊？乜嘢係靠上帝，唔係靠自己啊？我真係好簡單想講嘅就係，當我哋越放低自己，當我哋越唔靠自己，當我哋越仰望上帝，我哋先真正能夠經歷到佢嘅恩典同埋佢嘅作為啊！靠上帝。所以當我哋越以為靠我哋自己 OK， 我哋越以為我哋靠自己得嘅時候，可能我哋仲有好多功課我哋需要學習。呢個或者係保羅對提摩太嘅教導，亦都係對我哋今日嘅教導。呢個係第一方面想同大家分享。第二方面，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都要作信徒嘅榜樣。頭先我已經講咗啦，年輕同榜樣係矛盾嘅噃，係咪？一係就年輕人點能夠成為別人嘅榜樣呢？一係就年老有翻咁上下年資嘅人呢，你就成為人哋嘅榜樣啦。咁究竟有冇例外呢？我哋相信有嘅。不過呢個普遍社會上高嘅理解同埋共識啱唔啱？好啦。網上揾嘅啫，唔使擔心。如果我話俾你聽，兩個裏邊其中有一個牧師，你覺得佢係邊個啊？你覺得佢係左手定係唔係？即係老嗰個定後生嗰個？係我唔識分左右啊！梗係後生嗰個，你咁犀利嘅你，真係早知唔講嗰堆嘢，先問你呢張嘢啦。好。俾多張真人嘅
左定右係牧師？唔係，邊個係牧師？啊？白頭髮嘅定黑頭髮？高定矮？啊？開估咯，真人嚟㗎。隔離呢一位係我博士班嘅同學，係一位第二代嘅英文堂嘅牧師。兩個都係牧師，得唔得？係咪？似唔似啊？我講你又話似喎。唉，真係嗱，真㗎噃。我試過同一班人去一個聚會，咁跟住咧就嗰班人知道裏邊有一個係牧師嚟嘅，咁結果走埋介紹咁講啦，咁跟住咧就有啲弟兄姊妹就我哋嘅牧師都喺裏邊啊咁講，咁跟住嗰個人咧就走埋嗰堆人裏邊咧，就同咗一個人打招呼，不過嗰個唔係我，同咗一個咧更加年紀大嘅、更加白頭髮嘅、更加有台型嘅，同咗嗰個人打招呼，哎呀你好啊牧師。跟住嗰個人咧就尷尷尬尬咁望住隔離嗰個真係牧師啊！有冇試過啊？有冇聽過啊？我哋話提摩太嗰陣時大概係幾多歲？你估下？聖經嘅解經書咧，一般就話佢大概咧係30出頭咁樣啦。一個30出頭嘅僆仔我曾經都係30出頭嘅僆仔嘅時候咧，我個仔啱啱出世嗰陣時咧，我就成為咗教會嘅執事一個教會亦都係即係有史以嚟最年輕嘅執事。咁結果我開執事會嘅時候咧，坐喺我身邊嗰啲執事咧，個個都50出頭啦，或者即係經驗豐富嘅執事啦咁樣。咁結果喺嗰幾年做執事嘅歲月開會嘅裏邊咧，咁我學識咗4個字，你哋應該識嘅。人微咧就咩啊？人微就言輕，你哋又好明白。當時嘅執事都好明白，當時嗰班執事都係覺得我人微咪年輕咯，言輕咯，係咪啊？係都係年輕。咩叫人微言輕啊？你講嘅意見聽唔聽啊？聽啊？聽，不過聽就算啊嘛。你所提議嘅嘢，往往你要用好多嘅心力時間去慢慢同佢哋解釋，講到嘴都爛埋，佢哋先稍為接納你所講嘅嘢。甚至可能要佢哋聽得明白都唔容易。喺保羅同埋提摩太嘅時代呢，我哋好相信呢個社會觀念同今日都好相似，所以我哋話保羅提醒提摩太不要叫人小看你年輕。其實呢個係乜嘢呢？呢個係講緊當時嘅一個階級父權嘅一個嘅觀念，係相當嘅普遍。作為一個年輕人，要成為保羅嘅接班人，去到管理一間嘅教會，本來已經係乜嘢呢？極具爭議性，係咪？成日聽呢句㗎嚟㗎，好大爭議。保羅，你係都揾個年紀大啲嘅人接你班啦，你做乜揾個30出頭嘅提摩太去到接你班咧？呢樣嘢先天性已經引嚟爭議㗎啦，明唔明白？好啦，跟住保羅話，總要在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清潔上都作信徒的榜樣，又要宣讀、勸勉、教導、為念。其實我想講嘅係，就算提摩太佢做晒呢啲嘢，得唔得？得唔得？你梗係覺得得啦。喺當時嚟講咧，我好相信，單只係因為年紀嘅問題咧，其實佢已經唔能夠有效咁樣管理同埋帶領教會，已經有好多人唔服佢噶啦。點解啊？因為佢完全係違反咗當時呢個嘅階級同埋父權嘅呢個嘅觀念。但係保羅又好清楚話俾佢聽，喂，年輕唔應該成為別人榜樣嘅一個嘅難阻嚟嘅噃。年輕唔應該成為能夠帶領教會、管理教會嘅難阻嚟嘅噃。應該咁講嘅係，一個人嘅年齡或者一個人嘅年紀咧，
唔能夠成為佢係咪一個敬畏神屬靈嘅人一個嘅標準，係咪啊？啱唔啱啊？一個年輕嘅人都可以好屬靈㗎，都可以係好敬畏神㗎。所以更加重要嘅係呢個人究竟係咪同神有一個親密嘅關係？佢係咪一個真正屬神嘅人？佢裏邊同外邊，我哋話裏裏外外表裏一致。佢究竟係咪一個真正嘅屬靈嘅人？甚至翻頭先所講嘅前邊嗰度，我哋話咩啊？操練咩啊？操練敬虔定係操練身體啊？操練敬虔喎。提摩太係咪一個已經能夠不斷去到操練敬虔嘅一個領袖咧？嗱，呢個應該係更加重要過佢係後生定係年紀大，係咪啊？嗱，呢個更加重要喎。所以保羅其實好清楚喺呢一節經文裏邊，你讀你從來都唔覺得有問題，因為其實保羅喺呢度係顛覆緊一個好重要嘅當時嘅觀念，就係年輕不能成為榜樣，年輕都可以成為當時信徒嘅榜樣。呢個係相當之重要，唔係睇年紀。記唔記得上次我講監督又講嗰啲咩啊？我提出咗我話教會嘅監督最重要嘅責任係咩？佢可唔可以能夠分辨假教師嘅教導啊嘛？記唔記得？嗰個好重要喎。佢可唔可以能夠真正喺屬靈上高帶領教會、帶領弟兄姊妹去到分辨同埋面對假教師嘅衝擊，包括今日所講嘅操練身體咯、禁欲咯、苦行咯，佢能唔能夠去到分辨呢啲嘢咧？定係話呢啲嘢冇問題嘅，教會繼續係咪？所以今日我哋都有一個 term 嘅，我哋叫咩啊？屬靈嘅洞察力 （spiritual discernment）。究竟我哋嘅領袖、我哋嘅監督、我哋管理教會嘅人，係咪能夠喺屬靈上高有呢一份嘅洞察力？係咪真正敬虔？係咪真正一個屬神嘅人？嗱，呢個比佢係咪一個年輕嘅定係一個年長嘅咧？似乎更加重要。嗱，講一個大家都好接納嘅例子啊，就係其實上一代嘅牧師啊，即係比我再上一代，甚至再上一代咧，其實唔知你知唔知啦？佢哋一般都係有咩學歷㗎？有冇聽過？佢哋一般都係中學畢業㗎，知唔知道啊？中學畢業跟住點啊？去讀神學咯，係咪啊？請問佢讀完神學之後，佢幾多歲啊？仲後生過提摩太啊！佢可能25、26歲已經出嚟牧會啊！有冇印象啊？即係返得教會耐嗰啲咧，應該係咪？我見岌頭啊，係咪啊？嗰啲牧者後唔後生啊？後生喎！你嗰陣時又好順服嘅，你嗰陣時都好尊重嗰啲牧者喎。你會唔會話佢靚仔嚟啫？行埋一邊有冇啊？冇喎！你當時都好順服呢啲嘅傳道人嘅噃，你都好甘心俾佢哋去帶領嘅噃。佢哋有冇社會經驗啊？冇喎。識唔識管理啊？即係其實好多都唔識嘅。但係佢哋係咩人啊？佢哋係一個屬靈嘅人，你就會俾佢去帶領咯，係咪啊？呢個係大家都好知道㗎。但係到咗今日，係真係有啲唔一樣嘅。今日可能大家個知識水平提高咗啦，係咩？仲有好多 AI 啦，我哋即刻揾到好多嘢啦。弟兄姊妹對牧者嘅要求又可能高啲啦，對牧者嗰個年紀又要求又高啲啦。講下我自己聽過嘅嘢啦。我喺教會真係聽過咧，就係喂阿李傳道，即係嗰時未按牧啦。佢話你同我年紀差唔多嘅啫喎，你點牧養我啊？真嘅喎，真係咁同我講嘅喎。我亦都再加上試過有一個年長過我一段時日嘅姊妹咧，佢真係同我講，佢真係咁講，佢話我真係接納唔到你係我嘅牧師咯。我心裏邊嘅牧師唔係咁噶，我心裏邊嘅牧師係年紀要比我大嘅長者咯，佢先能夠牧養到我噶。你唔得，聽過冇啊？你梗係唔會聽過啦，我聽過啦。
嗱，如果只係咁樣嘅時候，你想像一下，教會只能夠請一個年紀最大嘅人翻嚟做牧師嘅咋？要大過晒你哋所有嘅人，佢先可以牧養到你哋啊？係咪啊？真係講就好似好好笑，你哋真係，即係當其實好吊詭嘅。教會又唔係咁嘅喎，而家教會又話：哎呀，希望請個年青有為有活力嘅可以咧更加做得好多年嘅牧師咁樣，係咪？但係請到佢翻嚟就話：我搞唔掂啊！我唔覺得你可以做到個牧師啊！咁點算啊？所以保羅好清楚今日嘅教導，再一次提醒我哋，年紀唔應該成為難阻，年紀唔應該成為你睇佢係咪一個屬靈人嘅標準。我好希望今日好清楚大家能夠明白敬虔係需要操練，我哋都需要，我哋都需要學習點樣去依靠神，唔好依靠自己。我哋都需要喺真理喺屬靈上高有嗰份分辨嘅能力。以至我哋都需要去到分辨究竟教會裏邊有冇一啲假嘅教導以至我哋去明白，就算我哋今日年紀唔係好大都好，其實我哋都能夠可以成為教會一啲嘅領袖。唔好用年紀做一個嘅criteria， 一個嘅框框去到影響咗呢樣嘢。所以求主都幫助我哋所以人微咧就可能真係年輕，但係人年輕咧就未必一定係唔得嘅。咁所以希望我哋都一齊嘅去學習。咁我哋都一齊低頭祈禱啊！真係主啊，都求你幫助我哋，將我哋都喺一啲我哋固有嘅文化或者一啲價值觀裏邊，其實我哋好容易，我哋就用緊呢啲嘅方式去到喺教會裏邊生活。我哋甚至用緊一啲咁樣嘅諗法放咗入去聖經裏邊，以致我哋睇唔到原來保羅喺呢度提醒提摩太係一件咁唔一樣嘅嘢。求主你都幫助我哋，讓我哋都繼續嘅去學習，不論我哋係咩嘅年紀，不論我哋信咗主幾耐，我哋都要一同去到學習點樣去操練敬虔，點樣去到仰望你，點樣去到倚靠你，唔係靠自己，唔係靠其他我哋一啲人嘅經驗去到以致我哋能夠帶領教會。求主你都繼續教導我哋，幫助我哋。我哋心願我哋在座當中嘅弟兄姊妹，不論我哋係咩嘅年紀都好，我哋都係一個屬神、敬畏神、能夠操練敬虔嘅人。求主你使用我哋，我哋心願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識得喺教會裏邊去到分辨一啲嘅假嘅教導，以致我哋更加能夠去到喺你嘅裏邊成為一個屬靈嘅人。求主你幫助我哋，我哋將我哋迦南堂交俾你，我哋將我哋教會，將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交俾你。求主你繼續教導我哋，幫助我哋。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跟住同大家唱一首生命聖詩。